今日同大家咧分享一個題目咧，叫做咧一個大家都經常都會聽到嘅，叫做咧神愛世人啊。今日係幾多月啊？咩嘅節日啦？聖誕節乜唔係冬至咩？應該係我哋中國人應該係做冬大過年噶嘛？大家喺外國翻嚟嘅 ，OK 啊？啊，聖誕節係啦，聖誕節大家最想收到咩禮物啊？聖誕禮物，哦，原來係咁樣，我以為大家想收到中秋節禮物添，係咪啊？聖誕節，我俾10秒鐘你同隔離嗰個分享下，你聖誕節最想收到咩禮物？如果你識得隔離嗰個嘅，唔識就唔好理佢 ，OK 啊？10秒鐘分享下你聖誕節想收到咩禮物？叮當叮當，夠鐘，大家好似仲有好多嘢想講 ，OK？ 等陣先啊，等陣先冷靜啲 ，OK 啊？大家好多禮物想收到喎，有冇人咧想收到利是啊？有冇想收到利是係咪？有啊，好啊，好嘢啊，犀利啊！即係聖誕節又收利是係咪啊？中秋節又收利是，端午節又收利是，清明節又收利是咁樣，咁啊最好啦 ，OK 係咪啊？即係話其實咧，我哋咧今日咧即係預備咗一份咧好大嘅禮物俾你嘅，而家我最尾咧同大家分享。不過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其實咧我哋每一個咧在座嘅話，你一直咧都係收緊禮物嘅喎，你一直不斷咧都係接收緊好多嘅禮物嘅喎。不過咧今日咧仲有一份咧大獎咧係頭先玩遊戲有冇獎品啊？有㗎係嘛 ？OK， 仲留咗份咧超級大獎大禮物咧係送俾大家嘅喎。我想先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咧。sorry， 睇先，係啦。今日我哋咧能夠咧活到今日咧，原來咧係因為愛，係嘛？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就係神愛世人呢個題目。今日你能夠存在啦喺度咧，坐低喺度咧，仲唞到氣咧，原來咧係因為有一個原因嘅喎，唔係因為你食飯喎，唔係因為你有瞓覺喎，係因為咩咧？因為咩嘢啊？因為愛喎嚇，咩嚟㗎？咁抽象嘅嚇。你知唔知咧？一個人咧成長啦，由 BB 開始成長啦，係好需要咧有愛嘅噃。咁嗰啲科學家咧話俾佢聽咧，當咧一個媽咪咧佢餵人奶啦，OK 啊，最好嘅即係 BB 最叻最好嘅食品係乜嘢？知唔知啊？人奶啦，係咪啊？呢個係神創造嘅規律係咁樣嘅。最好咧就係人奶有 DHA 啦，有 Omega 3啦，係嘛？好多啲正嘢喺度 OK。咁但係咧，啲科學家咧話俾你聽咧，當媽咪咧餵人奶嘅時候咧，喺媽咪咧嘅身體裏邊會產生一種叫做催產素。催產素有冇聽過？催產素呢種嘅催產素咧係會令到咧個媽咪咧同埋個 BB 咧係建立咧好深厚嘅連結，一種嘅感情嘅喎，係嘛？我哋可以形容呢個叫做愛，係嘛？當呢個催產素咧就係一話分泌出嚟嘅時候咧，所以個媽咪咧就會哇，即係同嗰個 BB 建立好深厚嘅感情啊！所以嗰個媽咪咧就會咧好愛嗰個 BB 嘅，就會咧哇，即係聚精會神咧，大家四目交投咧咁樣望住嗰個 BB 嘅喎，係嘛？所以個 BB 咧，當佢飲奶嘅時候咧，佢除咗係飲奶之外，你知唔知仲飲緊乜嘢啊？飲緊媽咪咧俾佢嘅愛啊愛！今日都市人就好難啦，係咪啊？都係即係一係就揾工人搞掂啦，係咪啊？一係咧就係即係揾奶粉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就算用奶粉奶樽都好啦，屋企有冇四目交投㗎？同啲 BB 有冇四目交投㗎？通常都係一路對住個奶樽，個阿媽都喺度做緊咩㗎？都係睇緊捽緊個手機㗎啦，咁樣係咪啊 ？OK， 咁啊你夠鐘就好飲完啦，咁樣係咪 OK 啊？冇晒呢啲嘢㗎，冇晒啲嘢咁，所以咧即係今日咧即係可能成長得少咗好多嘅愛喺當中。喺13世紀嘅時候咧，羅馬咧有個皇帝啊，佢叫做咧腓特烈二世。腓特烈二世佢做一個咧好出名嘅實驗，做一個好出名嘅實驗。佢揾咗一批啦嘅又健康又精靈嘅 BB 翻嚟，好健康嘅，咁咧有好優良嘅血統嘅，跟住咧就咧按時咧就會咧係餵佢哋奶嘅，咁啊即係佢哋唔怕冇得食嘅。OK， 不過呢個實驗係咁樣嘅，呢批嘅 BB 佢哋一定有嘢食。但係咧就嗰啲保姆咧，或者即係任何人都好啦，唔準望佢，唔準同佢講嘢，唔準掂佢，唔準抱佢，乜都唔準，淨係可以俾奶佢飲。實驗嘅結果係乜嘢咧？你估？呢一批嘅 BB 喺佢哋能夠講嘢之前，
全部死晒，全部死晒。呢個實驗好出名嘅，所以咧呢個實驗話俾你聽咧，原來所有嘅 BB 佢哋咧生長嘅時候咧，係需要咧除咗飲奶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咧係要有愛。原來冇愛咧，人咧係唔可以生長嘅喎。去到近期啲啦，60年代嘅時候啊，即係唔好講到咁遠古啦，13世紀啦。OK， 60年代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嘅學説咧就係咧叫做咧係細菌致病嘅學説。細菌致病，即係當時60年代就咧覺得我哋所有嘅病咧都係咧因為呢個嘅細菌啊。咁所以咧當時咧嗰啲嘅醫生就咁樣講啦，佢哋咧將呢嗰啲一出世嗰啲 BB 咧就咧同佢哋嘅父母隔離，係咪？因為咧父母好多細菌㗎嘛，我記得。咁啊只可以透過玻璃窗咧咁樣去望住佢哋啦，係嘛？咁今次咧即係隔離咗唔係好耐啫，幾個禮拜咁樣啊。咁個結果係點樣咧？咁就冇死晒 OK 嘅。咁咧就係咧發現咧，原來咧喺嗰啲嘅隔離嗰啲咧，喺玻璃窗隔離嗰啲 BB 咧，比起冇隔離嗰啲咧，仲容易感染細菌，仲多病咁樣嘅噃。即係話乜嘢啊？原來當有媽咪嘅抱抱，有媽咪嘅愛嘅時候，係會增強抵抗力嘅。係會增強抵抗力嘅，佢哋能夠咧對抗呢啲嘅細菌嘅。神創造人咧，原來係咁奇妙嘅喎。原來我哋除咗要有嘢食之外咧，仲要需要咧係要有愛先得嘅喎。所以在座各位，你唔好話我頂天立地嘅男子漢大丈夫，呢啲咁肉麻嘅嘢唔好同我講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唔係有愛嘅時候，你唔坐得喺呢度嘅噃，你唔能夠咧活到今天。你活到今天咧，全部都係因為愛。邊個發明愛呢樣嘢嘅咧嚇？喺呢啲奶裏邊，人奶裏邊咧，除咗 Omega 3之外咧嚇，叫 BB 健康生咗之外咧，原來咧仲需要咧有愛。邊一個發明愛？你知唔知啊？愛係從邊度嚟嘅？愛嘅源頭喺邊度啊？愛嘅根源喺邊度啊？唔係譚詠麟嗰啲 OK 啊？呢啲年紀就會知道我講咩 OK 啊 ？OK 係嘛？愛嘅根源、愛嘅源頭喺邊度咧？我哋一齊嚟睇一節聖經啊！好簡單，4粒字 OK， 預備1、2、3，神就是愛。原來愛嘅源頭，邊個發明愛？邊個創造呢樣嘢嘅咧？原來其實嚴格啲嚟講係唔需要創造嘅，因為呢度話神就是愛。原來愛嘅源頭、愛嘅根源就係神佢嘅自己，所以呢度話神係充滿住愛，神係滿有愛。因為唔係呢度講唔係神有愛，神唔係俾啲愛你冇，俾少少愛咧。呢度話神佢本身自己就係愛。所以我哋生存到今日咧，原來係需要咧有愛嘅喎，係嘛？咁呢個神咧就係咧愛嘅源頭。你話我大個咗啦，我唔係 BB 啦，我唔係小朋友啦，我唔使阿媽餵我奶㗎啦。你知唔知你今日你坐得喺度咧？其實你一直被神嘅愛所嚟包圍，一直有神嘅愛包圍住你嘅。我舉個例子啊，係嘛？你同我今日咧存在得，我需要有呢個地球需要有呢個叫做大氣層啦，係嘛？我哋先有氧氣啦，可以呼吸啦。原來喺大氣層之外咧，有一個叫做電離層。呢個電離層咧可以吸收宇宙射線嘅喎，係嘛？頭先你記得我教咩話？物理嘅，所以我講嘢有少少權威嘅都 OK 係咪啊？所以地球咧係一個電離層，呢個電離層咧係吸收咗呢個宇宙射線嘅，呢個宇宙射線會製造輻射俾我哋嘅喎，係嘛？喺呢個嘅地球外面亦都包圍住一個叫做臭氧層嘅。呢個臭氧層有咩用咧？臭氧層咧就吸收咗咧太陽嘅好有害嘅紫外光嘅喎。所以如果唔係因為臭氧層咧，你搽幾多防曬都冇用㗎，你全部都中癌死 OK。所以有一個臭氧層咧保護住呢個地球嘅噃。最緊要係乜嘢咧？最緊要咧，地球咧有一個叫做磁場，係咪？有地球有磁場噶嘛？有南北極咁樣有磁場噶嘛？係嘛？原來呢個磁場都好關鍵嘅喎，係嘛？原來咧呢個太陽咧係會咧係不斷咧產生呢個叫做太陽風暴，有冇聽過？太陽風暴呢個太陽風暴咧就話個太陽除咗俾我哋陽光熱力之外咧，佢會製造好多有害嘅高能量嘅帶電荷嘅粒子咧，咁樣嚟到地球嗰度嘅喎。呢一個嘅太陽風暴咧，其實係可以毀滅整個嘅地球。但係因為乜嘢咧？因為地球有一個嘅磁場，佢帶電荷啊嘛，磁同電咧有效應啊。我今日唔講書 OK 啊。總之磁同電就有效應啦嚇。呢個磁場咧就會引導呢啲嘅大高能量嘅粒子咧兜過個地球，繞過個地球咁樣走嘅喎。你有時咪聽到話我哋會見到極光嘅係嘛？好正好靚㗎嘛係嘛 OK？ 你知唔知其實極光係因為太陽風暴產生嘅？如果唔係地球呢個磁場咧，當你睇極光嘅時候，你會係點樣啊？死咗9年啦已經 ，OK 係嘛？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喎，最關鍵係乜嘢咧？
點解地球咧喺呢個宇宙當中咧唔會有啲隕石啊撞落地球咁，我哋咪玩完咯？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呢個宇宙咁多啲咩行星啊、隕石啊、衛星啊咁樣係嘛？咁一撞嗨下啦，咁就我哋都講拜拜嘅咯，已經係咪 ？OK， 點解今日我哋仲坐低喺呢度嘅咧？原來咧，地球仲俾咩保護住咧？喺我哋嘅太陽系嗰度啊，有一嚿吸塵機嘅喎，有一嚿吸塵機。呢個吸塵機咧叫做木星。木星有冇聽過萬有引力啊？咩叫萬有？你知唔知啊？萬有即係萬有都有引力咁嘅意思啊。OK。係嘛？即係你同你隔離嗰個係之間係點樣啊？互相係點樣啊？你同隔離嗰個互相係吸引住大家嘅 ，OK 係嘛？興盛除咗隔離嗰個係因為你老婆之外，係因為有萬有引力呢樣嘢 ，OK 係咪？我哋都互相吸引住嘅。呢個引力嘅大細咧，受住嗰樣嘅物質嘅佢嘅質量嘅大小咧係有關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哋會俾個地球吸住，因為地球個質量好大。咁呢啲隕石咧，當佢進入呢個即係離遠啊，要進入呢個太陽系嗰度咧，喺我哋嘅太陽系裏邊咧，最大粒、最重、質量最高係咩話？木星啦，係啦，呢個木星咧就會咧係離遠咧就會咧係開始咧吸住粒嘅木星，咁就會幫我哋咧吸曬啦所有從太空而嚟嘅隕石、衛星，佢幫我哋全部吸曬。所以我哋今日能夠好安心咁坐喺度咧，因為有呢個嘅電離層啦、臭氧層啦、磁場啦，同埋木星嘅力場保護住我哋，並不是李氏力場 OK 啊 OK， 唔關事，冇呢樣嘢 OK 啊。我哋係受住木星嘅力場咧，所嚟保護我哋嘅。喺1994年7月21號嘅時候咧，科學家觀察到有一次咧衛星撞擊木星嘅情況啊。咁啊嗰一次嘅撞擊咧，啲科學家話俾你聽，嗰次撞擊所發生嘅威力咧係等同於廣島嘅原子彈20億倍。20億倍，等同於原子彈20億倍，即係嗰次嘅撞擊，嗰次啊嗰個嘅衛星撞落木星嗰個產生嗰個嘅影響，嗰個威力，嗰個嘅爆炸力係等同於20億粒原子彈同時引爆。做咗4個深坑喺嗰度，每一個深坑咧個大細咧都係大過地球嘅。咁我想問，如果呢個衛星稍為細粒啲啦，撞落地球嗰度嘅時候，會發生咩事啊？會發生咩事啊？你話叫阿普京啊、特朗普啊，係咁射啲咩啊？原子彈唔係原子彈，核彈上去啦，係咪？整爆佢啦，嘥氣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慳翻啖氣寫遺書好過啦，係咪 OK？係嘛？即係如果要咁樣撞地球嘅時候咧，我哋完晒啦，玩完啦。所以親愛朋友，你知唔知今日你坐得喺呢度，你好安心喺度頭先咁樣唱詩歌，原來一直係有嘢保護住你。大氣層、臭氧層、電離層、磁場、木星嘅力場，呢啲一切冚唪唥，我可以用一個好簡單嘅詞語去代表乜嘢包圍住地球咧？你知唔知啊？神嘅愛包圍住地球，神嘅愛包圍住你，所以今日我哋仍然能夠坐到喺呢度。親愛朋友，如果你今日能夠可以睇見藍天，睇到日落，能夠睇到呢個地球咁美麗嘅景色，你應該感謝神，因為神嘅愛，因為神嘅愛喺呢度。大家屋企咧有冇用電腦啊？有冇鍵盤啊？keyboard 啊，鍵盤 OK 啊？嗰個鍵盤咧，即係你有冇諗過佢會有一日會壞㗎？佢原來咧有壽命㗎喎，所有嘢都會有壽命 OK。嗰個鍵盤咧，我上網查過咧，佢個壽命係5000萬次，5000萬次係嘛？鍵盤嗰啲打電腦嗰啲咯，你唔好以為佢永遠都唔會壞，佢係會壞㗎 OK 啊？咁你有冇數過你而家撳咗幾多次啊？總之你撳夠咧5000萬次咧，佢就會壞㗎啦 ，OK 啊？另一樣嘢，你知唔知你個心跳咗幾多次啊？你嘅心跳咗幾多次啊？可以每分鐘正常人啦，每分鐘70次嚟計啦 ，OK 啊？正常一般嚟講，每分鐘70次。每分鐘70次嘅時候咧，你一年咧你就個心咧跳咗3000幾萬次。我假設你80歲 ，OK， 你有80歲啊？假設你有80歲，如果你有80歲嘅時候咧，你一生人咧，你嘅心咧就跳咗29億次，29億次。
係不停嘅喎，唔會話跳下停下跳下停下。OK， 好似你屋企個洗衣機咁樣 OK 啊，係嘛？喐下唔喐，喐下唔喐，係不停咁樣咧。即係如果你80歲，佢就會跳足咧29億次。我想問，如果你屋企嗰個鍵盤，你用咗3000萬次，佢話頭先有5000萬次啊嘛，你用咗3000萬次嘅時候，佢唔 work 喎，個鍵盤撳唔着喎，冇反應喎，你會唔會去嗰個電腦鋪度，佢叫佢退貨啊？賠翻俾你啊！哇，撳咗3000萬次啫喎，唔係撳5000萬次嘅咩？我要退貨咁樣，你會唔會啊？唔會啦，撳咗3000萬次喎，即係你壽終正寢都係即係我要多謝你啦，已經係咪啊？3000萬次算罷啦，買個啦。親愛朋友啊，如果你嘅心，我個心咧，我頭先話如果你80歲咧就可以跳29億次啦，我跳咗19億次啦，你自己計下我幾多歲啦 ？OK 啊？我跳咗19億次啦。如果我個心跳咗19億次嘅時候，我會唔會同個心講：阿心，你都攰㗎啦，唞下啦。你跳咗咁耐係嘛？佢如果唔跳嘅時候咧，我會唔會怪佢咧？你個心跳咗19億次，佢唔跳，你會唔會怪佢啊？都跳咗19億次啦，佢唔跳都好正常啫。你會唔會怪佢啊？我哋睇一段片咧，睇下個心咧嘅跳咧係點樣嘅喎。可能會對大家少少引起大家不安嘅。OK， 你好不安，你合埋眼 OK 啊？係一個電腦模擬嘅片段嚟嘅，電腦模擬嘅。我熄一熄燈 OK。呢個就係你嘅心跳聲啦。你覺得佢好辛苦啊？你覺得好辛苦啊？你個鍵盤撳一粒掣，佢都好辛苦啦，係咪？你睇下你嘅心跳一下，佢幾辛苦？當你嘅心每跳一下嘅時候，你知唔知成個人、你個腦、你嘅血管、你嘅神經線係嘛？幾多嘢去配合？每跳一下都係正確無比，係咪？絲毫不差嘅，係跳一下。但係你一生人要跳幾十億下，你會唔會同個心講：阿心，你唞下啦。我瞓覺嘅時候，你都唞下啦。你嘅心唞下嘅時候，你就點樣啊？你就永遠都唞下㗎啦。係嘛？你就之後都會唞下㗎啦，係嘛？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嘅心跳咗20億次，佢唔跳啦，其實好正常㗎，係咪啊？其實好正常嘅事嚟嘅啫嘛。20億、20億次咯，跳咗，佢唔跳，你都唔好怪佢啊。但係我想問，點解你嘅心仍然喺度跳啊？點解你嘅心仍然喺度跳啊？因為神嘅愛。因為神嘅恩典，你冇做過任何嘢，你話：我心唔跳嘅時候咧，我就努力啲啦，係嘛？做人究竟要乜嘢啊？靠自己啊嘛，係嘛？我男人大丈夫頂天立地，我靠自己啊嘛，係咪？係嘛？我頂起成頭家咁樣啊，我撐起成頭家，我靠自己。我心唔跳嘅，我咪自己搞掂佢啦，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對唔住啊，冇嘅。點解你嘅心仍然在跳啊？全部因為係神嘅愛同埋禮物。神嘅愛一直包圍住整個地球，神嘅愛一直包圍住你嘅自己。我哋睇下，今次唔會不安嘅 OK 啊！我哋聽一首詩歌嘅啊，熄一熄燈，大家慢慢享受。這樣正願意，尚能夠看見夜空星光照。
憎厭，優美猶如人間素描。朋友能看是奇妙，朋友能看是奇妙。凝神細聽風騷熱意，說容易，書上無數着了唱如意曲調。提問聽着如放深海，淺起了愛潮。平默恬靜處讓我感恩，靜待破曉。多慶幸我仍可歌頌呼叫，慶幸仍舊有生命，才讚嘆造物玄妙。用我口述說由衷真摯的感謝，傳頌主的恩惠一生不缺少。多慶幸我未感到默默如感受一下你嘅脈搏同埋心跳。全活世上原非僥倖，因情未可忘掉。在這天，讓你仍可窺見碧海藍天，為你凝望多一秒。一切都係神嘅恩典包圍住我哋。今日你能夠坐喺度活到現在，因為神嘅愛。但係我仲想話俾你聽，神嘅愛能夠改變你嘅內心，唔單止叫你活到現在，叫你改變你嘅內心。咩叫做內心呢？聖經當中咧有一個嘅概念叫做內生。我哋一齊讀一節聖經啊！好，預備1、2、3。神愛世人，我哋今日嘅主題點解咧？因為有後邊嗰段嘅故事，佢將佢獨生子賜俾我哋，叫佢信佢嘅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滅亡同埋永生，滅亡即係話呢個世界有一樣嘢叫做來生，來生即係話呢個世界呢個地球都會終結。神要保護呢個地球，用各樣嘢保護地球，但係呢啲嘢都會終結。你嘅心會跳29億次，但係都會有停嘅一日。當呢啲嘢所有終結嘅時候，當呢個地球終結嘅時候，我哋要面對一樣嘢，呢個叫做來生。我哋死咗之後，要面對一件事叫做來生。有一日神要嚟審判整個嘅世界，終結呢個世界，呢個叫做來生。去到來生嘅時候，有2笪地方，簡單嚟講叫做火湖同埋天堂。一個就落，一個係上，兩個選擇係咁多嘅啫。所以我哋能夠得着永生，即係話我哋能夠上去呢個天堂嗰度。我哋如果要滅亡嘅話，即係我哋就要落到呢個火湖嘅當中。呢個係我哋嘅將來，呢個係我哋嘅永遠，呢個係我哋嘅命脈。到底我哋將來係上定係落呢？但係今日話俾你聽，愛能夠改變你將來上定係落。滅亡，點解人會滅亡呢？點解頭先啱啱先至話神係愛世人嘅？佢咁愛我哋啊？點解可以即係會唔該你 OK？ 點解人咧係會滅亡嘅咧嚇？因為神係公義嘅。你諗下，神能夠保護呢個地球，掌握呢個宇宙，唔單止呢個太陽系，整個嘅宇宙咁有規律。太陽系、銀河系，整個宇宙咁有規律。你認為神會唔會係求其嘅亂咁嚟啊？將啲嘢亂咁擺啊？係咪啊？木星、火星咁樣亂咁擺，咁就有個宇宙出嚟啊？會唔會啊？唔會噶嘛！神一定係好有規律、好嚴格、絲毫不差嘅一位神。佢唔會亂咁嚟，隻眼開隻眼閉，係唔會嘅。所以神係一位公義嘅神。所謂公義嘅神，即係話如果有罪嘅人有罪嘅，必須要接受審判。罪係要有代價嘅，神必定會追討罪。咩叫做罪呢？罪即係話你嘅貪心、你嘅妒忌、你講嘅大話，呢啲嘢冇犯基本法啦。對唔住，我係講緊面對神嘅標準底下，呢位創造宇宙萬物嘅神喺佢嘅標準底下，你有冇犯罪呢？有冇妒忌呢？有冇貪心呢？呢啲一切喺神眼中都係罪。神到底有幾恨惡罪呢？神到底有幾恨惡罪？你知唔知神有幾恨惡罪？
我哋從一件事我哋睇到神到底有幾憎罪。你罪個個都犯嘅啦，有乜所謂啫？我犯緊，我隔離嗰個犯緊，周圍嘅人都犯緊，好普通啫。但係我要同時可以聽神係痛恨罪呢件事，佢痛恨罪。我哋從乜嘢可以知道反映到咧？當神佢話將佢嘅獨生子賜俾你，所謂賜俾你嘅意思係乜嘢？即係話神要將佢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面，釘喺十字架上面。十字架係人類歷史當中最殘酷嘅一個刑罰。我今日冇時間同大家分享十字架到底有幾咁殘酷，係啲科學家話俾我哋聽，係啲醫學家俾我哋聽，十字架係人類歷史當中最殘酷嘅刑罰，比起生仔仲要痛好多倍。所以原來罪嘅代價係要咁樣嘅喎，係需要耶穌釘喺十字架上面去洗清我哋嘅罪。原來呢個神係對罪係睇得咁嚴格，係咁嚴謹，要耶穌咁樣喺十字架上面，我哋承受擔當我哋冇辦法能夠承受嘅痛楚。原來呢個就係神恨惡罪嗰種嘅程度。但係親愛朋友，我與此同時話俾你聽，神係痛恨罪嘅，佢好恨罪，所以罪要得赦免，必須要付上沉重嘅代價。但係神話佢將佢獨生子賜俾你，神係公義嘅，但係與此同時佢係愛嘅神，佢要將佢嘅獨生子賜俾你，因為神愛世人，神敬愛你，超愛你，佢情願佢嘅獨生兒子代替你釘喺十字架上面。好多人話，如果神愛世人，點解我咁多苦難嘅？點解人世咁多苦難嘅？如果神愛世人嘅話，點解我次次買六合彩都唔中嘅？你話間唔中有一次唔中就話啫，次次都唔中嘅，有乜理由啊？點解人世間咁多苦難嘅？點解要係我啊？點解要我拗柴啊？點解要我撞車啊？點解咁多不幸嘅事發生喺我身上？親愛朋友，我要話俾你聽，人世間最大嘅苦難係乜嘢呢？人世間最大嘅苦難就係有一日你要永遠嘅滅亡，呢個先至係人世間最大嘅苦難。如果你俾朱玉榮呃咗你4個半，佢呃你稱呃咗4個半，你耿耿於懷，你知唔知你點樣能夠釋懷啊？佢呃咗你4個半，就係有一日你收到個電話係公安打嚟嘅，跟住呃咗你400萬。你就忘記咗邊個係朱玉榮㗎啦。所以人世間最大嘅苦難係乜嘢啊？相比起你拗柴啊、撞車啊、有病啊，人世間最大嘅苦難係乜嘢啊？有一日我哋要犯罪人落到去火湖嘅當中，呢個先至係人世間最大嘅苦難。神要改變你嘅將來，你到底係上定係落呢？神嘅愛要改變你嘅將來，因為神愛你，將佢嘅獨生兒子都俾你，佢情願佢嘅獨生兒子代替你承受你不能承受嘅痛楚。神嘅愛亦都改變你嘅今生，改變你嘅現在。頭先我話，當耶穌釘喺十字架上面嘅時候，佢能夠洗清你所有嘅罪，一切嘅罪。舉個例子，如果有一個你屋企嘅廚房嘅抽氣扇啊，你30年都冇洗過，你想唔想像得到個抽氣扇係點樣？你一日煮足5餐嘅，佢30年都冇洗過，你可想而知係幾咁震撼係咪啊？幾？同埋好大機會咧，如果你將嗰個抽氣扇咧拆咗出嚟嘅時候咧，後邊有幾塊葉㗎嘛，基本上已經打唔開㗎啦，黐實咗，同埋咧嗰啲油漬打咗一餅餅咁樣喺屋企啊嘛，大家想像得到係咪 ？OK， 親愛朋友，我俾你聽，你嘅罪，你犯嘅罪喺神眼中就係呢一把抽氣扇，一嚿一嚿，一餅一餅，藍威寶洗唔甩。紅威寶洗唔甩，強水都洗唔甩。最好嘅處理方法係乜嘢咧？
人道毀滅，冇壞事乾淨萬，應該會咁做係咪？啱啊，係啊，冇錯，應該人道毀滅。呢個就係頭先講嘅滅亡，滅亡。親愛朋友，呢啲罪你冇辦法能夠洗得清，你一生所犯嘅罪，我仲要再強調係你一生所犯嘅罪。由你 day one 第一日出世開始啊，到你今日你犯咗幾多罪？喺神面前，你犯咗幾多罪？神話佢要洗清你一生所有你記得你唔記得嘅一切所有嘅罪，神要你赦免你。當甚至乎你覺得人哋都唔能夠赦免你，當你覺得你自己都唔能夠赦免你自己嘅時候，當你覺得你自己都十惡不赦、罪無可恕嘅時候，神話耶穌話我要赦免你，你自己都冇辦法能夠赦免嘅罪。佢要赦免你一生所犯嘅罪。聖經曾經咧講過個咁樣嘅比喻，嗰個比喻咧原本耶穌講嘅時候咧係叫人咧要係即係寬恕別人啊。佢就話有一個人咧爭咗一個嘅主人咧1000萬嘅銀子，係嘛？跟住呢個主人咧就免佢嘅債啦。唉，你咁慘，唔使你還啦。免佢債，跟住呢個債仔咧就見到有一個人咧就爭佢咧係10兩銀子，10兩銀子咧就攆住嗰個人咧就要佢還錢喎，係嘛？呢個耶穌講呢個故事咧，呢個比喻咧就係叫我哋咧要係寬恕別人。不過我想講嘅係另一樣嘢，喺呢個故事當中，原本嗰個人咧係爭嗰住1000萬銀子，跟住佢個朋友爭佢10兩銀子，10兩銀子如果我哋兌換翻今日咧，今日香港咧即係咧10兩銀子即係66000蚊。66000蚊，即係佢個朋友爭嗰66000蚊。咁佢爭嗰個主人咧1000萬銀子咧係幾多咧？400億。400億。所以我講嘅係咪話俾你聽？哦，咁即係我有400億，我就可以唔使信耶穌啦？唔係咁嘅意思。呢個數字話俾你聽，你嘅罪你10世都還唔清啊！400億。當時對於一個工人嚟講，根本你400年，你10世都唔會還得清。親愛朋友，我哋欠耶穌嘅，我哋欠神嘅罪債。你10世你做幾多功行，你捐幾多錢，你做一行幾多善都好，你10世都唔會還得清。耶穌話：我幫你一筆清，唔需要分期付款。耶穌唔會話我幫你供9成9，剩翻嗰少少你搞掂佢。耶穌話我幫你一筆清。喺十字架上面，每滴寶血為你而流，每一個嘅鞭傷為你嚟承受。耶穌所做嘅一切，赦免你一生所犯嘅大大小小所有嘅罪。親愛朋友，因着耶穌嘅寶血，你可以無罪一生輕。親愛朋友，你知唔知你人生你今生最需要嘅係乜嘢咧？你話李 Sir， 今日我哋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，人浮於世係嘛？我哋出嚟做嘢，我哋出嚟見人，一定要點樣啊？一定要惡先得㗎。你講咁多愛，誰大誰惡，誰正確啊？係嘛？你講咁多愛，好蝕章㗎喎。冇辦法，我哋人浮於世係咪？我哋一定要即係點都好啦，我哋要戴個面具都好啦嚇。即係如果唔係啊，即係我哋好慘㗎喎。所以無可奈何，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上面，我哋好多嘅苦毒，好多嘅怨恨，好多嘅妒忌，好多嘅憎恨，講好多嘅大話，好多嘅辦公室嘅政治、學校嘅政治，呢啲嘢叫我哋充滿住仇恨，叫我哋充滿住負能量。親愛朋友啊，所以今日你知唔知你最需要嘅係乜嘢啊？你最需要嘅係愛啊！你最需要嘅係愛。而家12月啦，天氣好乾燥係咪啊？天氣乾燥，大家塊面有冇乾乾地啊？乾乾地最緊要乜嘢啊？嚇，保濕啊嘛。OK 係咪啊？大家做 facial 啊嘛，要保濕啊嘛係咪啊？你話唔止我塊面好乾啊，我荷包都好乾啊，都需要乜嘢啊？保濕啊！我荷包都要保濕同埋補水啊！Okay.
親愛朋友，你知唔知我哋人最需要嘅唔係錢，我唔係最需要錢，要咩啊？你最需要嘅唔係金錢，你最需要嘅唔係，你最缺少嘅唔係地位，你最缺少嘅唔係名利，你最缺少嘅其實你得到呢啲所有嘅嘢，我俾你聽，其實你最需要嘅係得到愛。所以今日我哋活喺呢個世上面，你親愛朋友，請你諗清楚，你最需要嘅，我哋人世間，我哋最缺少嘅係愛，最缺少係愛。有人做一個嘅調查。佢調查一件咁嘅事，佢咧就係訪問嗰啲死囚，睇下佢哋咧臨死之前咧嗰番嘅對話咧，最多嘅係講乜嘢？呢班死囚，結果發現絕大部分最常出現嘅係呢班死囚，佢哋臨死之前同佢哋家人嘅對話，最多出現嘅係一個字：愛，愛。譬如話，我愛你，我愛你，我愛你，老婆，我愛你，家人，我愛你。最多出現嘅係愛。當佢哋臨死之前，佢哋要講我愛你。親愛朋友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最需要嘅，你一生人裏邊，當你臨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同一個人講：哇，將我啲金條攞出嚟，哇，將我啲本簿仔攞出嚟，我要攬住啲金條死咁樣。你會唔會咁做啊？當你臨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，你最想嘅係乜嘢啊？你最想嘅係拖住你心愛人嘅手。你最需要嘅係愛。如果你人生你去到你最後嘅時候，其實你最需要嘅愛嘅時候，咁我問，點解你今日要追求咁多嘢係同愛係相反同埋冇關係嘅咧？耶穌嘅愛今日要臨到你。又或許你會話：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係沙頭角村長個女啊！你知唔知沙頭角村長個女係邊個啊？你愛啊！冇人愛我㗎，揾你愛㗎咋？或許係咁樣，或許親愛朋友，或許你係你愛，可能係你愛。不過耶穌要同你講，你冇人愛都好。耶穌話：我愛你。冇人愛我嘅，錯啦！因為神嘅愛一直包圍住你，神嘅愛今日喺呢一度。因為神嘅愛今日有一個天使帶咗嚟你呢一度。因為神嘅愛，神差遣咗我企喺呢度，我代表神同你講，神要同你話我愛你。我哋嘅神從來都唔含蓄㗎，佢要同你講我愛你，因為神就是愛。又許你會話：我唔值得被愛啊！我咁衰，我做咁多唔好嘅事，我污糟邋遢，我做咁衰嘅嘢，神咁聖潔，我唔值得被愛啊！對唔住，親愛朋友，你講得好啱，你絕對唔值得被愛。但係點解神仍然愛我哋呢？我哋一齊讀呢節聖經喎，預備1、2、3。當你還作罪人嘅時候啊，親愛朋友，當你還作罪人嘅時候，唔係你做得好嘅時候，唔係你考試考第一嘅時候啊，唔係你攞品學兼優獎嘅時候啊，係當你還作罪人嘅時候，耶穌基督為你釘十字架。當你最不配嘅時候，耶穌為你釘喺十字架上面。跟住咧，我想用3分鐘同大家睇一個見證啊。我哋熄一熄燈啊！我Form 1嗰一年啦，咁我知道爹哋媽咪真係話要離婚嘅時候，我覺得嗰一刻我個心，我會覺得啊，佢哋終於唔會再有鬧交呢個情景出現啦。但係原來我唔可以再見到爹哋喎，咁我好唔開心。我想開心啲，禮拜6日啦，有時間識咗一啲跳舞嘅朋友之後，咁就會開始一齊落 disco。見到佢哋食完之後跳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哋其實真係好開心，可以完全係唔理其他人點睇，咁我都好想好開心，咩都唔諗喎。
為咗想留住個男朋友，所以咧我就成日都可能咩時間都黐住佢啦。我諗我係放低晒所有嘅自己嘅自尊啊，飲酒、吸毒或者任何嘢，我都全部都願意同佢喺埋一齊，咩都願意陪佢做。好多時夜晚就喺張床度瞓喺度自己喊，我有咩唔好啊？點解唔要我？突然間嗰一日，咁我諗起阿姨曾經帶過我返教會，所以我好想試下再去接觸呢個地方。喺個聚會裏邊嘅時候，我聽到耶穌嘅愛就好似爸爸嘅愛一樣咯，佢可以去為你做任何嘢。因為我細個已經缺乏咗爸爸嘅愛，原來有人愛我可以愛到咁樣，所以當時我就決定我要捉緊呢一個神，我要相信耶穌。我落酒吧，我會同佢哋講耶穌話，曾經試過有個女朋友好唔開心，跟住我就同佢喺酒吧裏邊祈禱啦，攬住佢。咁當時佢都好感動。媽咪其實一路，譬如我之前好少機會一齊住，或者好少機會傾偈啦，咁都好少關心佢。咁但係我認識咗神之後，我知道原來媽咪都需要被愛。有一次嘅聚餐，我哋去食飯，咁我都邀請媽咪啦。聚餐嘅時候咧，佢自己都被神嘅愛去感動咗，所以當時佢決志相信耶穌，好開心啊！經歷灰暗，走過悲傷 ，Angel 今日終於成為名副其實嘅天使。喺拍攝嘅時候，我哋更加見到佢同媽媽嘅真情一刻。我而家即係覺得 Angel 而家好好咯，即係佢有咁嘅改變。即係好多謝主啦！我諗如果我冇以前嗰一段嘅時間嘅話，我諗我唔會明白真正嘅愛係乜嘢，先至令到我今日有咁嘅成長，同埋有今日嘅我先識得去珍惜咯。我最記得 Angel 話佢講一句説話：耶穌竟然可以為我做任何嘅事情，佢可以為你做任何嘅事情，乜都得。每滴嘅寶血為你而流，呢個叫做愛。聖經咁樣講，邊個能夠控告神所揀選嘅人？神稱你為義，邊個能夠控告你呢？邊個能夠定你嘅罪呢？神要赦免你，邊個能夠定你嘅罪呢？邊個能夠叫我哋與基督嘅愛隔絕呢？最後耶穌話：誰也不能從我手裏把你哋奪去。呢度好多個誰，意思即係話神定義要愛你，神話我一定要愛你，冇人能夠阻住我。請你唔好攔阻我，我要愛你。呢個就係神嘅愛，呢個就係冇保留嘅愛，呢個就係神愛世人。我哋最後唱返頭先嗰首詩歌好嗎？每滴寶血。你寶血為我而流，你的心房為我承受。長闊。
耶穌。主耶穌，你永遠如此深愛着我，是將上帝和你手告訴我，你永不放棄我。主耶穌，你永遠如此深愛着我，無論是生命或死亡，苦患難逼迫，都不能叫我與你愛隔絕。我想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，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。你今日願唔願意咧接受主耶穌嘅愛作你嘅救主咧？如果你願意嘅，我請你咧舉一舉手好唔好？感謝主，感謝主耶穌，放低手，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好唔好？感謝主。主耶穌，感謝你，你嘅愛難以測度，你嘅愛超乎常理，你完全按道理咁樣嚟愛我哋。如果要按道理嘅，我哋應該死喺呢個嘅火湖嘅當中，我哋應該落喺滅亡嘅當中。耶穌，多謝你，你清還咗我哋所有嘅罪債，所有嘅罪係我哋犯，但係你一力嘅為我哋嚟承擔。耶穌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呢一個深不可測嘅大愛，今日臨到喺我哋嘅當中。求你繼續得着我哋在座每一位，讓我哋每一個都嚟認識你、愛你。禱告奉耶穌名求。